而家咧已經係水瓶年代啊，咁所以咧越嚟越多人開始接觸身心靈。而我哋今集嘅主題咧就講關於靈氣啦。而 Reiki 呢個字咧就源自於日本，意思咧就係宇宙嘅能量。其實任何人咧都可以透過適當嘅途徑去加以運用。哇，好似講到好浮誇咁樣。我哋今集咧就會好貼地咁樣分享一下關於靈氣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雪子 Shireen， 我係一位能量治療師、聲音治療師同埋催眠師。我接觸咗身心靈已經有7年啦。我亦都係一位 Reiki Master， 主修臼井靈氣、埃及靈氣、美人魚靈氣同埋金錢靈氣。大家好，我係 Anita， 我由2005年開始接觸身心靈，2011年開始亦都成為咗靈氣嘅宗師級導師，教授超過200種唔同嘅靈氣系統，各種嘅聲音治療嘅導師，亦都係印度嘅 Samaveda International Sound Healers Association 喺香港區嘅總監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全新嘅一輯關於身心靈嘅節目《心靈導航》，我係雪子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nita。係啦，咁今集嘅內容咧就講關於靈氣喎。其實咧 Anita， 我覺得即係好多人未必接觸到身心靈啦，都會覺得靈氣哇咁虛無縹緲，即係我又睇唔到嘅。咁你會點樣解釋靈氣呢樣嘢咧？因為咧我哋官方嘅説法咧就係講靈氣咧即係宇宙生命能量，其實更加遠嘅。其實等於我哋中醫咧，我哋講經絡啦，我哋會譬如針灸啦，或者係我哋做瑜伽，其實都係講嗰個氣嘅。咁所以其實靈氣都係講嗰個生命嘅能量咯。咁當時你係點樣接觸到靈氣嘅咧？因為我之前都係我係空姐嚟嘅，咁變咗我會成日都係會1個月都起碼有3次會喺印度啦。另外就係我都好中意睇一啲身心靈嘅書籍啦，講可能係 healing hands 啊，even 係做到係 distance 嘅 healing 啊，咁其實都係諗唔通點樣可以運作到。咁於是乎我就係真係走去學揾個答案。咁其實我最初喺香港咧就係跟一個外籍嘅女士阿 Rosina 學 Reiki 先嘅，咁而後尾咧亦都去印度係再進修嘅。我嗰陣時咧就都幾得意嘅，我學 Reiki 嘅原因啊，因為咧我有一段時間咧我就唔小心行路啦，棘親跟住就骨裂喎，咁我要打石膏啦，咁就要即係嗰個石膏要敷成6個禮拜啊，咁我係完全停工啦，嗰段時間要留喺屋企休息，唔行得路咁樣啦。咁但係我好悶啫，6個禮拜喺屋企，咁我就上網睇下啲咩學啦，又見到靈氣呢樣嘢，咁究竟係咩嚟嘅咧？咁我就上完堂咧，我就覺得哇！真係都幾有用喎，因為譬如我有陣時成日要面對鏡頭啊，要唱歌啊，要做主持啊，其實我喉嚨都好緊要噶嘛。咁但係有陣時可能會突然之間沙聲啊，或者突然間棘住咗啊咁樣，咁點算咧？咁我發現咧，原來我用 Reiki 嘅時候咧，即係做一做喉嚨咧，其實係幫到好大手咯。你咧，你有啲咩特別趣事啊？其實都有好多啊。咁當然啦，係飛機咧，成日飛啲通頂嘅機啦，通常都突然間會可能胃痛，或者可能會頭痛啊咁樣。嗰一個 moment 就可以幫到自己做一做 Reiki 舒緩先。都試過有同事可能我哋日日扒餐咧，咁因為 full load，其實你根本上就唔能夠話停落嚟。咁但係佢想嘔嘅時候，咁我唯有可能係花幾分鐘幫佢做一做 Reiki，跟住佢即刻就嘔咗入廁所，嘔完之後就好翻晒，就繼續我哋去派餐。係啊，我都試過。哇，呢個都真係我都覺得幾神奇一件事嚟嘅。因為咧，我有個朋友啦，咁佢就突然之間好唔舒服，好唔掂到嗰種地步，係覺得自己要死啦。因為佢之前話有師傅去佢屋企睇，話都好似即係有啲灰氣啊罩住佢個屋企咁樣啦。咁我就用 Reiki 幫佢淨化空間咁樣啦。跟住之後咧，佢話真係感覺到做完之後係間房係光咗啦，同埋係即係 fresh 啲空氣。跟住最神奇係咩咧？就係咧，佢話佢嗰晚係有嘔咯，跟住係嘔咗啲黑色嘢出嚟喎。跟住佢話嘔完之後咧就冇事，即係個人係精神翻晒咁樣咯。所以我覺得係真係好神奇啊！仲有一次就係我覺得都幾有用嘅，就係關於塞車咯。因為咧成日塞車就會好悶啦，跟住就會做
Reiki 啦，咁就會覺得個人就會即係平靜翻啦，同埋咧唔知點解呢條路就會即係慢慢就會疏通翻。我都想講一個好神奇嘅係啊嘢。咁我以前 Persa 啦，即係飛機要 hit 餐啦，我中意係用 steam 嗰個 function。係。但係用 steam 個 function 咧，好多時佢冇水啊，即係可能個爐會 hit 咗5分鐘停咗，但係個餐要 hit 20分鐘嘅。咁飛譬如廈門嗰啲咧，我唔記得咗轉翻做 dry， 即係 keep 住個爐啦。咁我就唯有喺自己個 cruise seat 嗰度咧，我係 keep 住 send Reiki 咧，叫個爐係繼續有水，繼續有水，係奇蹟地竟然係有水。即係原來係焗爐嘅嘢啦，啲機械嘅其實都可以咯。講到咁好用啦，係咪任何人都可以學 Reiki 嘅咧？基本上任何係身心靈健康嘅人咧，其實都可以適合學 Reiki 嘅，係啦。邊啲人唔適合咧？可能如果佢真係嚴重嘅病患啊，或者可能係服食緊精神科嘅藥物啊，咁可能佢哋未必係適合咯，暫時。咁我知道 Reiki 有好多種啦，咁 exactly 其實有幾多種咧？其實可能每日都有一種新嘅 Reiki 出現嘅。我哋好簡單咁樣講，其實 Reiki 咧係最初我哋講嘅係臼井靈氣，即係呢個世紀初臼井老師佢重新rediscover 嘅一個靈氣啦。咁但係去到40年代咧，日本嘅臼井靈氣咧傳到去西方啦。咁開始因為西方人其實中意創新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咧由80年代開始咧，有好多係新派嘅靈氣系統啦。係啊，咁多種靈氣啦，咁有冇話係咪要學咗邊一種做一個基本先呢？如果大家真係想學靈氣啦，或者係打好個基礎咧，一般都係建議從臼井靈氣開始學嘅，因為我哋咧都會係花多啲時間咧講翻啲係最基本基礎嘅嘢。因為譬如話其他新派嘅靈氣系統咧，我哋會假設你已經係識，所以未必會幫你係再重溫。咁變咗如果你個靈性基礎可能係未夠成熟或者未打得好嘅時候咧，可能你學咗咧，你係一啲感覺都冇，咁變咗就會好嘥咯。咁我知道你有教超過200種啦，咁我哋嘅 Top 10係邊10種靈氣係最受歡迎咧？頭5個我數啦，臼井靈氣啦、美人魚靈氣、金錢靈氣、埃及靈氣、Kundalini。另外我哋有Elemental Reiki 即係元素嘅靈氣、光能靈氣即係 Latarian 啦、鬱金香靈氣啊，或者啲係伊西斯女神藍月亮都非常之受歡迎嘅。咁學習靈氣嘅時候咧，係咪一定要揾一個專業嘅老師去學習咧？大部分我哋會講傳統嘅，尤其是係靈性嘅嘢啦。咁通常都係師承嘅，都係跟老師嘅。其實有老師咧，一路去到guide住啦，或者一路持續去到幫你 mon 住你嘅靈性嘅成長都幾緊要。即係可能你今日學完，其實可能你嘅義味唔係即刻有，可能你係出年突然間有一日你想問老師啲嘢，其實老師都會答到你。所以咧，其實我哋建議咧，你揾一個係真嘅老師，係上實體嘅堂，因為其實靈氣唔係一個話純粹技巧咁簡單嘅嘢，係真係講緊係一個嘅傳承嚟，一定係其實要揾一個係首先合資格嘅老師啦，即係知道佢師承自邊度啊，咁就會更加穩陣啦。咁講到靈氣嘅治療係點樣生效嘅咧？其實佢近似於我哋嘅中式嘅氣功，但係就唔係內氣功，係外氣功。咁即係話咧，我哋係個管道嚟嘅，我哋係用宇宙嘅能量啦，係去到做療愈。一般嚟講，如果我哋係面對面嘅療愈咧，我哋係用雙手去到發出個靈氣嘅能量咯。其實係嗰個能量係邊落對方嘅患處啦，或者佢個身體啦，咁係提升翻佢嗰個氣血嘅運行咧。咁從而改善到咯，因為我哋會講咧，其實疾病係個結果嚟嘅，個源頭咧其實係我哋嘅情緒，其實都同中醫講嘅嘢咧都好配合㗎，因為中醫都係講係我哋嘅鬱結啦，令到影響到我哋嘅氣血嘅流動咯，同埋不通則痛咧，就係我哋都係會治療翻係從個源頭開始嘅。咁點先知係 work 咧？因為有啲人佢話：哇，我都完全 feel 唔到嘢喎，咁點算咧？係咧，一般人如果冇話接觸身心靈咧，其實都唔係話咁敏感地去到真係 feel 到，有啲人就會真係好 feel 到嘅，都有啲人係 feel 唔到，都正常嘅。咁但係咪真係有效咧？其實就唔係話個過程 feel 唔 feel 到嘅，而係佢係咪真係可以解決到或者係舒緩到佢嘅痛症啊，或者佢嘅症狀？自然療法咧就其實唔同我哋西醫嘅 concept 啦，因為西醫咧好多時我哋會以為係食咗個 Panadol 你就可以即刻止痛。咁但係其實呢個止痛係止咗嗰個 symptoms，但係並非係治療本身嘅源頭。咁但係自然療法
好似做針灸咁樣，就唔係話一次可以根治到，係慢慢嚟嘅。咁所以都係要睇長少少嘅時間。啊，仲有一個問題就係啦，咁靈氣有冇宗教成分嘅咧？譬如我有某種宗教，我係咪唔可以學靈氣咧？如果咧我哋係講緊西方傳承嘅臼井靈氣系統咧，我哋係盡量避免講任何宗教嘅嘢，因為我哋咧係想咧唔同宗教信仰嘅人咧都係能夠係受惠到呢個靈氣。咁但係有啲人可能係本身有自己嘅宗教信仰嘅，例如譬如我自己我係 Catholic 嚟嘅，咁好多時我哋會偏向係喜歡譬如係天使各方面嘅靈氣，咁都有好多靈氣系統咧係配合翻呢一樣嘢。佛教徒咁我哋都會有可能係藥師佛啊，或者係六道母嗰方面或者觀音嗰方面嘅靈氣，或者比較 New Age 咧都有可能講係亞特蘭提斯啊。要講身心靈呢個 topic 咧，真係講七日七夜都講唔晒。所以咧，如果大家咧有任何疑問咧，歡迎留言話俾我哋知，我同 Anita 咧亦都會盡力咁樣解答大家嘅疑難雜症嘅。咁同埋咧，如果大家有興趣想學靈氣嘅話咧，歡迎大家可以 click 入去呢一個網址，係啦，入邊咧有晒所有嘅靈氣資料，大家可以慢慢翻屋企睇啦。最後記得 like、share、comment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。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，拜拜，自己幾秒。